徑，喺呢度上啊！好耐冇行呢度。行唔到啊，驚霎時間行落去落雨，因為天氣好唔穩定。呢條路係好好行啊，沖下腳啊，鍛鍊身體咧一流。唔知咩嘢花果，好得意嘅，好似個豆咁樣嘅。整個梯級啊，其實係最驚行呢啲路。嗰啲植物樹木幾茂盛。呢度係一條野路，下次試下嗰度睇下行去。依家行呢度先，因為今日天唔可以停得太耐。回望喺對面咧，呢三支香嘅山頭啊，又有一串串花落啊。我講下嗌一級一級都幾靚。呢度下邊咧睇到青衣一啊，對面咧就華景山莊啊，喺山上個半山嗰度。呢度有一個標高處，聽落去。3號半徑到700啊，唔上去咯，好似嗰度要上行嗰啲野山區係唔去，呢度落去長坑。Hello. Hello.
鏡台，望落去千馬，呢邊咧就荃灣，下邊啊。回歸紀念亭啊！1997年7月1號。你行嚟呢度啊？係啊，呢度就去葵青嗰度，呢度係去頭先我講嗰度啊。呢度休息亭，呢度去清呢個玉嘅。橫村啊，係咯，跟住嗰度仲有一個山路嘅。你都行翻去㗎啦，長安村。點解咁多小巴停喺度嘅？呢度咧長橫啊，係咪？好似長橫嘅長坑唔知。呢度嗰啲巴士，我由呢度行落。江田田、擔杆山嗰度。長橫落嚟，依家行翻落去北門啊，青衣嘅北門啊，幾翠綠啊嗰啲植物。可能咧星期日都冇乜人行山咧，因為個個都驚落雨，同埋夏天啊，冇乜人行，好少見到人。呢個叫芳田美徑啊。呢啲行山徑幾靚，植物。擔杆山。就到啦，到呢個落過雨啦，好多水。